張開，這裏只得風與海，就讓我對你悄悄說，仍然期待，抱緊一剎的精彩，哪怕一生的變改，未讓這個世界察覺，再見及再愛。如情未了去又來，回頭又錯偏不改，無奈有無奈，離別但未放開，分開漂泊再遇，遇上再分開，捉不緊一切仿似命運，就是你的愛。放開，是沒法去告訴你說，永遠分開。而在熱情漸冷後，你會輕輕揮你手，就讓我再次記掛你，再見及再愛。如情未了去又來，回頭又錯偏不改，無奈有無奈。離別但未放開，分開飄泊再遇，遇上再分開，捉不緊一切仿似命運，就是你的愛。撐到去轉彎位，就攬隻腳上去，一路揸到轉彎位，係啦，係啊，掂啊，哦，好啲啊，係掂，哇都難㗎，一你試下，鞋都唔重要㗎，玩呢條罅應該唔重。好嘢，得，掂啊，擺正啲係啊，係啊，搞掂，慢慢諗。係佢頭夠就得啦，係啊，開咗係啦，我覺得都唔容易㗎，做呢個位都。隻手曲腳，係啊，滑㗎嘛，因為你都係。唔係隻腳俾多啲張力佢就得㗎，總之隻手曲腳一路揸上去，交叉手又好，乜都好。呢個啊，聽啊，呢個聲都好犀利嘅聲。驚啊！你都好好力㗎，個個都好快㗎，哇！3碼搞掂啦！係啊，咪排啲腳位咯。我知道。啊，呢邊有腳位，嗰邊有腳位，啊，佢收嗰邊有腳位。咁樣咯，跟住右手兜底，側拉，左腳勾腳，跟住一個翹曲上，你隻右臂可以翹埋落去嗰條罅嗰度上嚟，咁啊仲慳力。嗰條罅嗰度，
係，先埋落條罅，夾住佢，係啊，上，好，側拉，係啦，啊都唔有保位應該。係玩下啲安心好多嘅。玩下啲變態嘢啊，應該打卡姿勢，上落去有個平台位企下㗎啦，係啦，側拉，係啊，好靚啊嗰度。因為你左右有得搲啦啊嘛，唔使側拉咁辛苦㗎啦，係啊跟翻呢條方得㗎啦，最舒服。係啊，側拉好嘥力㗎。上埋落嚟啦，唔好上頂。我上頂啦。係等佢上，我上頂送翻俾你。你記住安全先咩喎？係啊，安全之後就甩扣，跟住掉翻個繩頭落嚟。即係嗰種情況啊。因為你坐穩先，唔好咁。有咗先啦。你寧願攞多啲繩上去，係啊。你一嘢拋個繩頭落嚟就係㗎啦嘛。哇！咁難嘅做埋啲動作。要特登咁倒轉點啊？倒轉嗰個點啊？要轉嘅人啊，佢想玩。調轉，係啊調轉啦嗱。調轉嗰個點咧？唔知。係咯，咁樣都可以上翻嚟咯，啊咁啊咁先。可以橫移㗎。不過好辛苦喎。你都要用唔熟換嗰個翻位啦，技術換翻位啦，都要落翻嚟換翻位。係咯，好似蝙蝠咁樣休息啊！一樣嘅啫，其實就嘥力咯。打直隻手，係啊，咦有靚腳位喎，見到你。係啊，啊，搞掂咗。對啊，係啊，搞掂咗。已搞掂。啊你俾定啦，係鬆。我唔放，唔光啊？咁要又要掉翻條繩落嚟喎。我知。